好啦，咁而家呢就係一個呢2015年呢個小龍卷一嘅解卷 section 啦。咁作為成份卷嚟講，我就已經派咗題目同埋 marking scheme 俾大家㗎啦，所以呢，我呢度呢就會直接講每一條題目個重點啦，而啲同學有啲咩做得唔好啦。咁第一題同埋第二題呢，其實係做得最差嘅。呢兩題個表現上面呢，都反映咗大家概念上面有好多嘢都唔清啊。例如呢，呢一啲3嘅 2n 加2次方呢，減翻3嘅 2n 次方呢，好多學生呢都會話佢係乜嘢呢？都會話佢係 2n 加2減 2n 咁樣。呢啲係絕對錯 concept 啊！你要知道呢，其實我哋指數定律個 operations 係相當之有限，做唔到呢一啲加減㗎。我哋啲加減呢係做唔到啊，做到乘除嘅啫，乘除會好簡單，我哋會做到。呢一個呢，如果你做唔到之際呢，唯有係抽 common factor 嘅啫，因為我哋知道呢可以寫成呢一個樣啊嘛。咁所以我哋去抽 common factor 嘅時候呢，就會攞個3嘅 2n 次方呢作為一個依歸嚟做我哋嘅 common factor 嘅。呢個就係咁解。咁所謂 misconception 我都會寫咗喺我個評卷參考嗰度，你可以去翻 centre 嗰度攞翻嘅。亦都段片呢 for 你無限 payback， 所以我講快少少啦，因為等大家呢，如果一次過聽晒嘅時間呢，係會短少少啊。如果你再重聽呢，都係冇問題嘅。而第二題呢，留意翻有少少嘢要注意啊，就係呢一個 notation 呢，即係呢一個表達方法呢，係考試局都用咗好多次嘅表達方法嚟㗎啦。就係 log B， 但係 base A 啊，個底數係 A 啊，即係佢嘅意思呢，純粹係呢一個。而居然都有40幾% 嘅學生呢，係以為我係講緊 log A 嘅 B 次方啦，絕對唔係啊！你見到個 A 字呢係擺得細好多啊，千祈唔好有呢個誤會啊，就係咁樣啦。到第3條題目呢，就作為因式分解題目啦，每年都必有嘅因式分解嚟計呢，就我教大家用嗰個方法嚟做㗎啦。你都見到 marking scheme 係用嗰個方法嚟做，但係你留意嗰個方法呢，你一定要答卷嘅時候呢，喺最後嗰行呢補翻個 A 啊。咩叫做補翻個 A 呢？就係補翻成個2次方程嗰大頭係數俾佢啊。如果你漏咗個 A 呢，咁啊出事啦！我哋會成條題目做唔到㗎。如果你唔識十字相乘嗰啲同學呢，你用呢個方法嚟做呢，記得補翻 A。到第4條就係你唔記得咗咩叫做 expected value 嘅啫。主要第4條，第一我一定要求你有個 program 做啦，你冇個 program 做就做唔到㗎。我見到好多同學自己走去計啦，計咗差唔多呢200年後再一起，真係都不怕旁人不服氣嘅。大佬，你計咗200年先計完，點樣做到啊？其次就係你必須要起碼知道下 expected value， 即係期望值係咩意思啦。因為我哋舊年都考完長題目啦，咁今年可能喺 MC 嗰方面有1題，或者喺長題目嗰度有1分之類啦。咁我再舉翻個例子啦，就係小龍呢，佢走去溝女喎，佢點樣溝女呢？佢送花嚟計呢，佢送3隻花。第一種呢，就係椰菜花，第二種呢，就係佢送呢菊花，都係花嚟嘅啫，鯨魚都係魚。第3種呢，佢就係送西蘭花。咁如果咁講呢，喺呢3種唔同嘅行為入面呢，女神分別係會幫佢加10分啦，加100分啦，同埋加1000分嘅。原來呢個女神呢係最中意西蘭花嘅。原來小龍係中意咗街市入面某一個呢賣西蘭花嘅阿嬸。如果咁講，個期望值呢，我叫佢做 E 啦。期望值呢個 expected value 呢，就會係代表咗你成個行為嘅可能性有幾多個呢？就首先落3個括弧先，然之後每個括弧係代表呢你每個行為嘅概率乘翻佢嘅加分啊。例如今次小龍呢係隨機送花嘅，呢個送花行動係 random 咁去 take 嘅，咁即係話送每一隻花呢嘅機會係1/3啦。1/3乘10啦，1/3乘100啦，1/3乘翻1000嘅。咁呢個就係小龍今次送花個期望值啦，就係咁樣啦。咁當然可能考試題目入面呢有其他唔同嘅可能性啦，4、5個可能性啦，咁你就處理4、5個唔同嘅加號啦，就係咁啦。呢個第4題。
第五題其實成條題目呢個 instruction 寫得好清楚，究竟嗰個 A part 嗰條數係點樣計，B part 條數係點樣計。咁注意翻就係個 5B 呢，就係利用翻 A part 嗰一條數，即係你嗰個所謂呢叫做乜嘢？叫做所求金額啊，叫做呢一個 net chargeable income，叫做一個係應課稅入息實額呢，將佢拆翻開做3 part 啦。第一 part 4萬，第二 part 4萬，第三 part 都係4萬。第四 part 睇下仲有冇得剩，仲有得剩咁樣，每一 part 咧乘翻佢固定嘅 percentage， 加晒佢，我哋冚加晒佢就會係咧我哋所謂嘅一個應課稅入息實額得出嘅薪俸稅究竟係幾多錢啦？呢個第五題嚟嘅，亦都屬於一個冷門盤啊！喂，有少少冷門嘢你都注意翻啦，係嘛？大佬，人哋距離時間圖舊年都已經出咗啦，今年佢隨時咧第一題就問你，如果你一日嘅人工係100蚊，你一個月嘅人工究竟係幾多錢呢？我相信好多考生呢都會答錯呢條題目嘅。咁到第六條，第六條嚟計就首先你誤解咗順逆時針啦，就係喂大佬，極坐標年年呢頭10條都會有一條喎，你唔可以唔識啦。你記得極坐標係咩意思啦？極坐標呢就有一個坐標啦。咁呢個坐標入面有兩個數字啦，第一個數字我哋叫 R， 呢個 R 嘅意思呢就係由 origin 啦或者叫極點啦 pole 啦去至到你嗰一點嘅長度叫 OP 啊，即係而家所謂嗰啲你而家好 OP 嗰啲題目啊。到個 theta 呢就係逆時針數起，數到 OP， 數到幾多度？而家人哋話呢430度啊嘛，即係我條題目冇打錯嘅，係430度啊嚇。咁即係代表咗OP 嘅長度係4啊。然之後呢度係30度，然後條題目話順時針轉90度，咁即係話將呢個 P 呢咁樣轉咗過嚟係90度，變咗做 Q 啊！咁我見到好多同學係答咗逆時針㗎，唔一定㗎，你睇清楚條題目。如果成大隻個係90度，就即係話呢呢度係30度嚟㗎啦。sorry 係60度嚟㗎啦。所以唔好成日心算啊，心算我一個月嘅人工都計錯。嗱，呢度就係30度嘅朋友60度啦。如果咁講，呢個 Q 點個 OQ 長度亦都係4啦，因為你做旋轉嘅時候呢，條長度唔會變㗎嘛。正如你將個人自轉360度呢，你嘅身高都唔會變，一樣道理嘅啫。咁隻角度係幾多呢？隻角度就係逆時針數起數到去 OQ。逆時針數起數到 OQ 嚟講呢，就會係我哋嘅300度啦，因為你知道呢一個圓圈呢就係360度啊嘛，呢 part 係60度，即係話成隻呢就係300度啦。亦都可以同人講呢，我嘅態度係360度改變咗啊，即係冇變過咁解啊。原來概念就係咁嘅。呢條題目啊，攞翻原來 Q 呢就係300度嚟嘅，咁樣轉嘅。我補充翻呢個 marking scheme 入面冇嘅。咁然之後呢，第7題其實問題不大啊。第7題呢，主要有個 misconception 啦，就係好多學生以為切呢，以為 touch 呢，即係太敏感啦。你見到切啊 touch 呢啲字眼呢，就開始胡思亂想，就覺得一定係有90度出現。呢個唔係必然㗎，幸福都唔係必然㗎。咁所以呢，我舉個例子啦。而家呢度有一點叫 A 啦，係切線點嚟嘅，一個 touch point 嚟嘅。咁然之後呢度有條線啦，叫做 AC 啦。喂，咁大佬唔通你又話呢隻角度係90度咩？唔一定㗎嘛。幾時 AC 形成嘅 CAE 角先會係90度呢？就係佢 given 呢一個 AC 呢，上面係有圓心，你先可以同人講。呢隻一定係90度，你先可以用嗰個所謂咧半徑垂直於我哋切線 radius 咧 perpendicular to 我哋嘅 tangent 嗰條式啊。亦都有好多同學犯個錯誤，就係咧將 B part 嘅資料揼翻上 A part 用，呢個其理論上唔容許啊。我哋需要咧順次序咧循序漸進咁樣去做先 OK 嘅。亦都留意翻所謂咧證明題咧，其實就要寫 LHS 等於乜啦 ，RHS 等於乜啦，然之後再利用翻呢個同呢一個嘅比較，左邊等於右邊定係左邊唔等於右邊呢？你就唔可以直接話3嘅二次加4嘅二次等於5嘅二次咁樣。咁所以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如果你要咁表達嘅話，你可以試下咁樣寫咯。
咁我呢個舉個例子啫，係啦。如果一個三角形係 in terms of 翻 AC 喺呢一度嘅，你就話俾人聽，哦 AB 二次加 BC 二次原來係咁嘅，然之後佢剛好等於呢個 AC 二次，咁所以佢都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如果你真係懶到咁用一行去表達，而個 marker 呢又夠功力去睇嘅話呢，咁佢都會俾分你嘅。只不過清晰啲就咁樣啦，我唔希望喺呢度 PP 減一你，就係咁啦。其實成份卷我都覺得鬆手嘅，單位分啦同埋我哋嘅 PP 分啦都係開得比較少嘅。咁呢一度講完之後呢，我希望睇一睇呢第幾多題呢？第8題啦，當然第8題呢一條呢，我個人覺得係成份卷呢，我考得最深嘅一條題目啊，亦都係精心擺咗喺度嘅。誤差每一課呢，每一年呢喺公開試出現個重點都唔同。咁我今年呢，我就睇呢一個嘅呢個第8題。咁第8題嚟講，你張圖呢就喺你自己手中啦，咁我都照畫一畫出嚟啦，我都唔驚啲乜嘢噶啦。亦都今日好抱歉啊，因為熊仔頭唔得閒呢嚟同我拍呢一段片，所以呢我就揾阿龜仔頭，一陣間阿龜仔頭呢就會戴住個龜頭面具呢出現噶啦。呢度2全部都係2嚟嘅。如果咁講啦，16(2)，咁我就問你究竟呢一個 area 個最細可能值係幾多？咁好多同學都會首先做咗錯誤先啦，就係嗰個 maximum absolute error 啦，我哋個最大絕對誤差啦，搞錯咗成個 concept。我話每條邊係量度到最接近嘅 cm， 呢句説話已經得出最大絕對誤差㗎啦，就係將佢最接近嘅幾多 cm 除以呢，論翻個單位呢就得㗎啦。所以喺呢一條題目入面呢，就會係1/2cm啊，我哋嗰個最大絕對誤差 maximum absolute error。而個area 嗰度呢，好多學生係搞錯一樣嘢喎。佢話呢，阿 Sir， 咁咪即係22，咁即係呢度呢其實係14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成個圖像俾我切開兩段呢，其實咪應該係14.5，即係用呢一個中間嘅正長方形加左右嘅長方形14.5啦，乘翻15.5啦，因為最細值啊嘛，跟住再加翻呢。係1.5乘9.5乘翻2喎，即係將呢個 A 啦，加呢個 B 啦，加呢個 C 啊，完美無瑕呢，即係呃自己呢，呃到貼地啊！點解錯咗呢？人哋每條邊量度出嚟係2啦、10啦、2，你夾硬話佢 total 係14都得，但係咁當然啦，呢個如果根據你嘅錯嘅邏輯呢，要係13.5啦，因為你話正負0.5啊嘛，咁。但係有啲咩問題啊？ Sir 13.5就係因為其實 errors 咧係越做越大㗎。你嘅錯誤係唔會咧無啦啦模糊咗㗎。你篤穿咗張紙咧，嗰個窿依然喺度㗎。就算你寫錯咗個字，你塗咗佢咧，喺後面張紙睇翻過嚟，你都係有個錯誤喺度㗎。有啲錯誤擺咗喺度咧，就一路累積㗎啦。我哋好難咧係eliminate，好難係令到佢消失。咁既然每條邊都有0.5嘅誤差、0.5嘅誤差、0.5嘅誤差，你將3條邊加埋之後呢，就變咗做1.5嘅誤差㗎啦。呢一個14呢，我哋就會變成係14正負1.5啊，而唔係0.5啊。所以你高手向啲嘅同學呢，呢個位其實係14減1.5。我問你死未？但係如果你唔想咁諗嘅，即係有啲同學都唔會咁諗噶嘛，2啦、10啦、2啦加埋變14嘅14減0.5，佢都唔會咁諗噶嘛，佢會咁樣做，好簡單嘅啫，每條邊攞最細值咯，1.5加9.5加1.5咯，呢個咪就會係我哋個闊嘅最細值咯，咁所以亦都會得出14減1.5個數字嘅，亦都第3個 alternative solution 呢就係最難諗嘅，亦都有啲學生會用，就係呢個 solution。將佢變成一個最大嘅長方形，減4個呢啲正方形。咁我俾你嘅 solution 當然正確啦。嗰個答案上呢，就要用呢個大長方形嘅邊長啦，就好似頭先咁啦。呢度其實係14減1.5嚟嘅。跟住個長度呢，其實就會係20減翻1.5啦，用翻頭先嘅 concept。而呢一個位呢，好多學生呢都填。阿 Sir 啲正方形係2乘2噶嘛，咁如果要個填嘅面積係最細，即係話出面長方形嘅面積最大，減4個 ，sorry 呢一個最細，減4個最大啦，係咪啊？最細減最大就會得出最細啦。
嗱，理論上係啱嘅，你呢個講法，但係實際上咧喺呢一度咧要作少少嘅修正，因為如果你要咧我哋呢一個大長方形嘅面積係最細嘅話咧，即係你 consider 咗呢啲邊咧係1.5、1.5、9.5、1.5、1.5。換言之啊，你係冇可能後面個正方形個邊長係2.5嘅時候，而前面嗰個長方形嘅邊長係最細。所以退而求其次啊，冇辦法嘅情況下，我哋居然要最細減最細。呢個係4乘1.5嘅二次方啊，係最細減最細得出嚟係最細啊！你冇其他情況減出嚟呢，佢會係最細噶啦。因為如果阿 Sir 我想減多啲喎，我想減4乘1.6乘1.6喎，得唔得呢？減多啲唔係會細啲嘅咩？嗱，你如果個正方形嘅邊長1.6嘅話呢，你呢一度個邊長都長咗㗎。咁即係話呢一個長方形佢就唔會係再細最細值㗎啦，就會影響咗呢個最細值。我哋見到呢個最細值擺喺前面呢，個影響力較大啊，所以我哋搞到佢最細先，就係咁啊！呢一條題目幾難嘅，就我覺得成份卷最難係呢一題啦。到第9題，第9題其實都唔使講㗎啦。第9題好多學生都明白到係一個等高二底嘅概念啦。咁當然，如果個底係2:1呢，面積比都係2:1。亦都好多學生呢都好醒嘅，知道我 set 咗呢，其實俾你嘅 BD 呢就係高嚟嘅，咁所以佢亦都會咁樣諗啦，底乘高除2都 OK 嘅，非常之好嘅。第9題個表現都係。而到我哋第10題個想法啦，第10題其實唔難啊嚇，好多學生犯一個錯誤啫。其實你見到呢，一條式兩個 unknown 咧，唔係話做唔到㗎。而家我哋考試局啲題目好多時候都傾向咧一條式兩個 unknown 㗎啦。以翻呢一條為例啦，其實我哋就會係58係等於咧19乘 x 啦，再加翻sorry 再減翻 y 啦。如果冇記錯嘅話，19y 減翻 x 啦，好似係咁。因為我哋嘅 x、y 分別咧就係我哋嘅呢個54啦，分別就係我哋嘅2啦同埋4嚟嘅。咁其實我哋做嘅嘢呢，就係憑住題目俾嘅式啦，好似2013年咁樣啦，佢俾啲乜嘢呢？俾個分佈域你，跟住攞兩個分佈域相減，跟住得出咗一條式，跟住再問你 A、B 有幾多個可能性咁樣嘅。而家呢一個2015年嘅想法呢，就係我俾個 mean 你，俾個平均數你，你利用個平均數做一啲 operation，做一啲呢計算，然之後呢再得出上面一條式。而呢一條式由於左邊呢係整數嚟嘅。呢個 integer 嚟嘅，而題目 given 咗呢 x、y 都係 integer，咁所以其實你係呢係揾緊一個 integral solution 啊。究竟可唔可以揾到個整數解呢？係導致到呢件事係成立呢？即係等於54呢？你發現得一個可能性啫，就係19再乘2呢，再減翻4啊。58減4咪等於54咯。你就係 looking for呢一樣嘢啊，咁所以條題目就係咁樣做啦。咁主要考大家撳計數機小唔小心，亦都好多學生呢係犯咗呢個錯誤嘅。因為喺個 stand and lift diagram 呢，喺我哋嗰個叫做乜嘢叫做幹葉圖入面呢，你見到個 x 呢，你就以為佢真係 x；你見到條鯨魚呢，你真係以為佢係魚；跟住你見到隻麒麟呢，你真係以為佢係一隻麒麟。其實 x 喺入面係代表緊60加 x。Y 喺入面係代表緊70加 Y 啊，有幹葉圖噶嘛，有10位有8位噶嘛，呢個位你攞翻清楚先做到嘅。而當中 A2 同埋 B1、B2 呢，亦都係啲 concept 上嘅嘢啫，睇翻 marking scheme 嗰度呢，會攞得好清楚、好通透噶啦。亦都如果你未通透呢，去同你提翻個 concept 啦。喺第10題入面，最重要其實就係呢一個啊。佢問你拎走咗2個學生呢，導致到個平均數不變。我見到好多學生係做 operations 啦，佢做個 sum 啦，即係30個人嘅總分啦，減2個學生喎，減 A 減 B 喎，再除翻呢係我哋剩低28個學生啦，係等於翻原本嗰個 mean 嘅。跟住搞咗一輪，就因為你 concept 唔夠，你先要即場做 derive。其實如果拎走咗2個人呢 A、B 呢已經走咗啦，即係近愛情飛走了。飛走了，但係個 mean 唔變喎，居然如果咁講嘅話，
就即係代表咗 A 加 B 等於2個 mean。如果走3個就要等於3個 mean，走 n 個等於 n 個 mean，就係咁解。咁所以其實你就係想睇究竟有邊兩個數字加埋會等於144呢？如果我哋個 mean 係72嘅話，呢一條題目攞到咯喎。然之後去到呢第幾多條？去到第11條啦，講唔講？第11條都要講一講喎，呢個真係出地事喎，11、12都要講嘅，而我13係唔會講嘅，因為13呢個平均分香港嚟計呢，即係我嘅學生嚟計，唔係香港嚟計，大佬係滿分嘅，接近。嗱，第11題呢，我想你知道嘅就係好多學生呢 A part 會答咗啲咩答案俾我呢？就係4乘6乘9啊，答咗10啊，俾我之類。呢個搞錯晒概念啊！人哋話冇限制之下啊嘛，4乘6乘9係咩嚟㗎？4乘6乘9係白色一件、黃色一件同埋藍色一件啊。10係咩嚟㗎？10我知你諗緊啲乜㗎？10呢其實就係代表3件藍啦、3件黃啦，跟住嘟嘟嘟，你數晒有幾多可能性啊嘛？跟住一黃一藍一白啊嘛之類，你數晒啲可能性出嚟。其實如果條題目係想你數呢一種嘅話呢，佢考嘅時候會叫做 sample space 啊，佢就唔會問你究竟有幾多個可能性啊？呢個叫 sample space 啊，我哋叫做樣本空間啊。即係我問你死未？樣本空間你聽過都未聽過，所以其實呢，答10嗰啲同學呢係仲叻過答到正確答案嗰啲同學㗎。不過這是後話啦，你知得多嘅時候呢，你都要識得篩選究竟邊一啲嘢係用到先啱嘅。到個 B part 部分啦 ，B part 部分我見到好多學生呢都仲係用緊呢乜乜乜乘乜乜乜乘乜乜乜嗰個處理手法。嗱，呢啲我唔要見到，因為你做嗰個乘法定律嘅時候呢，去揾一啲抽嘢嘅題目，即係呢啲 selection 嘅題目呢，你會發現係 miss 咗個先後次序。咩叫先後次序呢？我同你講緊係一件白嘅2件唔係白啫。咁如果你淨係做一個份數呢，你發覺做錯咗㗎啦。因為譬如啊，你嗰個唔知乜鬼19分之係啦，19分之4乘翻18分之我哋嘅15啦，乘翻17分之14，呢個錯啲乜嘢呢？點解會錯呢？就係因為你做嘅時候，呢個其實係 P 嚟嘅，有先後次序之分㗎。而你個 W 呢，可能係咁樣嘅喎。咁如果你去做嘅時候又冇理到個先後次序嘅話，呢個 W 呢就變咗做 WTF 㗎啦，你就嗨嘢㗎啦。咁你點樣做到啫？你做唔到，你唔好諗先後次序啦。你諗親先後次序都炒嘅。你簡單地諗翻下面個分母個總共可能性係幾多？而呢個係 A part 俾你嘅答案。而個分子呢，就係首先睇咗嗰啲白色可以有幾多先。跟住乘啊，記住唔係加啊，加亦都出事嘅，因為加就係代表2件事啊嘛。今次我用乘就代表1件事，而呢一件事係講緊呢1件白色，2件唔係白色。咁所以我只需要喺唔係白色嗰度揀2件唔係白色就夠啦嘅所有組合嘅可能性，咁樣開晒喺度呢，就已經係成條題目嘅答案。你唔需要係做得太複雜呢個位。到邊度？到 C part。C part 係條件概率啦，冇辦法，見到 given 呢個字眼呢，我都要追擊考試局呢，追擊到2046為止啊！希望佢出到呢一種條件概率，等大家執分。條件概率嚟講呢，我哋個 B part 呢係個分母，因為 given 咗呢係1件係白色啊嘛。到我哋個分子啦，分子就係要符合題目嘅條件，要 match 個 condition， 跟住又要做多一件事。and 邊一件事呢？佢原來話呢個 condition 係1件白，然之後第二件事就係話2件藍。呢2件事拼合埋一齊，呢個 and case 呢拼合埋一齊，咪即係代表咗1白2藍嘅 probability 除翻1白嘅 probability 咯。咁呢個就係嗰條題目嘅所求概率，搞掂呢個位。總之條件擺分母，我哋就 OK 㗎啦。到第12條，第12條呢平均分嚟計呢，就係得3分啫。喺我哋咁多個學生面拉咗 curve 200個學生面，平均分呢就得3分嘅。究竟發生咩事呢？就係啲學生呢唔了解一樣嘢啊，唔了解啲乜嘢呢？就係唔了解咩叫做 angle of inclination 傾斜角。
唔了解咩叫傾斜角啦。咁傾斜角嘅意思呢，就係代表咗一條直線逆時針數起嗰隻角度就叫傾斜角啦。而個斜率 m 呢，就係 tangent 傾斜角。咁我即場呢，舉條例子俾你睇啦。咁譬如呢一度係45度，咁呢條直線呢，咁當然呢個係 x、y axis 啦，唔通呢個係 price quantity 呢個係 demand curve 咩？我頂呢啲我唔畫㗎啦。咁個斜率呢，就係 tangent 45度啦。咁記住喎，逆時針數起嘅喎，所以第日如果佢咁樣考你，呢度係45度，跟住個斜率呢係咪仲係 tangent 45度呢？你就要小心啦，就絕對唔係㗎啦。逆時針數起，正 x 軸，逆時針數到條直線。咁就會係 tangent 幾多？心算180係啦，減翻45度，呢個就係佢嘅斜率啦。而個方程就係 tangent 180度減45度 x 啦，係咪呢？都唔係嘅，因為佢會有 y-intercept 噶嘛。加翻 c 啦，唔該，發俾加 c 個朋友，而家加 c 呢個位攞翻佢 y 對 mx 加 c， 搞掂 A part 啫喎，搞掂咗。到個 B part 啦 ，B part 冇辦法嘅大佬，即係你 locus 唔背，即係你唔背 definition 或者你唔理解 definition， 你入到去就係膠狀垂直平分線，膠狀平行線，咁冇意思嘅。有啲嘢你必須背㗎。阿 Sir 我唔想背，得你唔想背嘅話，你考 econ 你都唔好背 law of demand 咯，即係你唔好背個 demand curve 係向下右下傾斜嘅，你同人講佢向右上傾斜嘅，你咁樣去考都考到嘅話，我切晒俾你。你有啲嘢呢係需要自己背嘅，呢一個呢係屬於一個概念上嘅東西。其實呢個數學科應該叫算術科，都係背嘅啫。上到大學嗰啲真真正正好多證明題嘅嗰啲先會係一啲純數學嘅概念啦。咁同你睇翻成個盤點樣計到個 equation 啦。首先我有兩條直線啊嘛，一條係60度，一條呢就係我哋嘅30度啊嘛。咁所謂角平分線呢，就係通過咗佢哋之間夾住嗰隻角，夾住咗30度，平分咗每隻15度。咁所以其實你用翻 angle of inclination 呢個叫 tau 1，佢逆時針數起數上嚟係45度嚟嘅。45度嚟計嘅話呢 tangent 45度等於1，所以佢斜率呢就係1。而第二條垂直平分線呢，一定互相垂直嘅，咁所以呢一條個斜率呢就係-1，兩個乘埋要係-1啊嘛個斜率，咁所以一個係1嘅時候，第二個就係-1啦，搞掂呢條題目個 B part。咁主要就係我撚多咗一 part 嚟考你呢，睇下你夠唔夠薑去做㗎。我一定要呢貼到佢出一個證明共圓為止啊！我就話呢一點呢叫做乜嘢？叫做 OQPR。問你呢4點係咪共圓？喂大佬啊，擺在眼前啊，對加加埋係180度，咁都唔係共圓咩？呢個叫做原來接4邊形的對角和啊嘛，我哋叫做sidekick quadrilateral 嘅 opposite angle 啊嘛，呢個搞掂咗啦。到13唔講啦，因為13真係考得好好啊。14其實都好好，平均係攞到7分以上嘅。咁有少少我要提翻你嘅啫，就係所有呢你做體積嘅證明題呢，嗰一條證明題呢，嗰條 equalities 或者 identities 呢，或者叫 equalities 啦，唔應該叫 identities 嘅。嗰條 equalities 呢係一定考慮個體積嘅。好似我呢條題目咁呢，就係考慮水嘅體積。即係 H2O 啦，嗱好明顯有 concept 啦，即係 liquid form 啦，嗱好明顯讀過 chem 啦，係等於翻左邊圖水嘅體積，係等於翻右邊圖呢錐體入面水嘅體積。你 consider 呢兩樣嘢一樣呢，你就會 prove 到一條式叫做乜乜乜乜等於0㗎啦，就係咁樣啦。我嗰度就係咁樣做，所有體積求積法題目呢都係咁樣做。最後嗰 part 我問你相似與否。即係好多同學都 send 咗張相話咩？有條友佢喺廣州街頭係迷暈咗，唔係迷暈咗嘅，係靚仔搞到幾條女咧暈咗。咁佢話嗰條友似我，咁點樣證明我同佢係 similar 嘅咧？阿 Sir 就係咁啦，有劈 MK 音啦，嗰條友就係咁啦，亦都有劈 MK 音啦，咁樣嘅。我哋點樣 similar 咧？就係 check 究竟我哋要對應邊比例啦。譬如我哋嘅半徑啦、R 啦、半徑啦，同埋我哋嘅高，咁當然我嘅高係2米啦，佢嘅高已經高過我，咁即係3米啦。我哋睇個對應比例，大家是否一樣？呢個係第一步。如果佢冇對應邊比例，淨係俾個體積你，你先諗下究竟可能呢
，R 除 R 會唔會等於阿 Sir 個體積啦同佢個體積㗎？咁樣啱唔啱啊？梗係唔啱啦！你體積比啊嘛，要落翻3次方俾佢㗎。如果啲邊齊晒嘅，用邊比；如果唔齊邊嘅，即係佢淨係俾體積，用體積。我見好多學生呢就做個體積出嚟，喂大佬，你嘥好多時間㗎，所以去到絕路先諗呢一招啊！即係去到去廁所嘅時候啊，你冇紙巾，你先好用砂紙嚟抿屎啊！即係去到絕路嘅呢個情況，或者攞女朋友張相都 OK 嘅。第15題啦，去到嗱第15題發生嗰個係咩問題呢？就係好多學生冇背到咩叫做 set score 啦，就係分數減平均分除 standard deviation 啦。咁如果你有背 A part 一定做到㗎啦，因為表現係一樣就即係代表 set score 係一樣咁解。到個 B part 啦，B part 其實係咩意思呢？ B part 佢就係問你究竟一個人走咗會唔會影響第二個人嘅標準分？嗱，我見到好多學生講得出阿 Peter 嘅分數咧等於平均分 ，Peter 分數等於平均分，所以咧個標準分唔變。呢個咩推理嚟㗎？呢個搞錯晒，呢個唔好咁樣推理啊！Peter 嘅分數等於平均分，佢走咗之後咧，剩低嘅人 remain 啊個平均分係唔變嘅，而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標準差咧係會上升嘅陰公。點解會陰公啊？因為 standard deviation 個指標係用咩嚟睇啊？攞平均分嚟睇，越多人睇平均分咧，我哋叫做越集中啊。咁樣呢個叫平均分啦，同埋咁樣左邊就代表咧好多人係集中喺呢一啲數字嗰度，譬如細個平均分少少啦，有99個，平均分有100個，隔離嗰啲都有90幾個，8、9幾個。呢度咧好多人咧喺隔離，但係散咗去其他方向嘅、其他數字嘅、其他分數嘅都有好多，所以呢個叫做離散程度較高，呢個離散程度較低，或者叫做較集中。所以少咗一個平均分呢，我哋冇咁集中啊。其實嗰個 concentration 呢 relative to 個 mean 呢係下降咗㗎，所以其實我哋 SD 上升咗，我哋係分佈得比較渣啊呢個情況下，所以我哋就會話 SD 上升咗，跟住再去做個判定啦。呢個位就係咁啊。然之後就到第16題，第16題其實就係考你 program 嘅啫，咁主要有個 concept 啦，就想你知道嘅就係任何直角三角形呢，佢嘅外心就會喺條斜邊嘅 midpoint，因為外心就係外在圓形嘅圓心啊嘛，呢條就一定係個直徑嚟嘅，因為呢個90度，我哋就話呢個叫做咧逆用半圓周上的圓周角啊嘛。咁個內心呢，內心我哋話用面積法啦，好似喺我 marking scheme 入面咁講，有一個圓形喺入面啦，你將佢分開做3 part， 考慮呢3個三角形嘅面積去計翻內心嘅。咁去到最後 C part 嗰度呢 Euler's line 個問題呢，我哋嗰個係歐拉線個問題呢，即係唔係俾人勾線啊？歐拉線個問題其實係需要呢。等腰或者係等邊三角形呢，我哋先可以咧四心共線嘅，要搞翻清楚呢一點啊。歐拉線有呢個條件嘅。到17其實係乜嘢呢？係睇到你數底差，即係你犯好多低級錯誤。第一個低級錯誤，冇咗個 A 嘅，你記住。alpha 加 beta 負 b 除 a， 個 a 唔一定次次都係1㗎。alpha beta c 除 a 呢啲位啊，攞翻啊，出事㗎。然之後去到呢 B part completing the square， 唔識你一定要識，14年冇出，15年一出呢，你蝦嘢一定 in terms of 2至3分嘅。到個 C part， 咁喺 A part、B part 其實你會計錯數做唔到個 C part 㗎啦。做長題目你記得個 A part 唔可以錯啊。咁所有低級錯誤我都已經寫咗喺份 marking scheme 嗰度㗎啦，最常犯係呢個。我舉個例子啫，你遇到呢條數，我見到80%嘅學生係咁樣做嘅喎。個概念係咪真係差到咁樣呢？或者係咪真係冇呢個概念呢？你必須要承認 perfect square 等於一個4呢，你可以直接開方正負㗎啦，可以等於正負2㗎啦。所以
冇噶啦，呢一度唔使咁樣做噶，x 加二等於正負二已經可以一路做落去噶啦，所以唔好搞到件事咁大啦。我最後嗰 part 咧就係諗住咧再貼一貼題嘅，因為個考試入面咧上上下左左右右喺長題目嗰度都好耐冇問過，咁我就問你，如果由呢一個樣咧變做右邊個樣，究竟係做咗啲咩 operation？你就由入面開始睇先，由內到外去睇。你記住，一定有先後次序之分嘅。首先 x 二次係變咗做呢一個啦，左加右減，即係佢向左咧褪咗5除6咁多格啦。咁然之後點樣啊？然之後出面乘個3嘅。如果喺出面乘3，就即係代表咗佢沿住 y 軸咧係倍大3倍 enlargement 咧 to 3 times along 個 y-axis 嘅最後咧，呢個係向上平移咧59除12。記住有先後次序之分嘅，你嘅先後次序調轉咗已經唔同㗎啦。你話佢加咗59除12先乘3咧，已經最後個 constant 唔同㗎啦，唔好玩我啊！到第18題，第18題其實你記住啦，你就算唔識做都好，你定義啲嘢出嚟，你定義隻膠角俾我睇，是但咧計啲邊俾我睇，亦都記住啦 long question 咧去撞答案係唔扣分㗎，即係你求其交寫啲嘢出嚟啱嘅，我咪俾分你咯。我 OK， 我 like 嘅，你又啱題目嘅，咁冇問題㗎，你撞唔緊要㗎，疑點利益歸於考生。我點知你係自己計定係撞出嚟啊？呢個18題嘅作品，咁其實我話 2D 轉 3D 嘅題目呢，你一定要睇得清楚啦，一個摺疊題啦，仲要係摺到應一應嘅。點樣應一應呢？就係我哋嗰隻角度呢。sorry 啊，畫得核突。呢度係90度嚟㗎，我哋沿住咧呢一個 BD 嚟接啊。咁其實成張 3D 圖你都唔使睇啦，我哋話過睇條黐膠線啊嘛，沿住 BD 嚟接，咁即係黐膠線係 BD 啦。邊一隻角就係代表咗左邊平面同右邊平面嘅交角呢？ 3D 圖都唔使睇啦，就係垂直於黐膠線嗰一條直線連出嚟嗰隻角 AEC 咯。你能夠定義俾我聽係 AEC， 我俾1分你咯。你寫埋個 cosine 咯，繼續第2分咯，就係咁樣成個概念。咁我主要係想考你計嗰兩隻角個大細識唔識得計嘅啫。到19啦，咁樣講完㗎啦，因為18題個概念一清呢，咩邊你都計到㗎啦，得罪啲講句。而個 B part 我 marking 都寫得好清楚啦，所有線同平面嘅交角呢，就係做翻嘥嘅啫。19，我係想你理解一件事啊，就係理解呢，我哋需要真普選嘅，即係需要呢一人一票，而係冇篩選嘅。呢個19條題目呢，入面佢話呢，有條友佢每年都有一筆錢，嗱呢個已經係重點啦。我希望同你分析嘅呢個叫做年頭啊，呢個叫做第1年年頭，呢個叫第1年年尾啊。我攞時間線嚟做呢係最精確㗎啦，因為你去到大個仔大個女呢，去考精算師啊，去讀精算嘅課程啊，人哋 textbook 呢都係教你用時間線嚟做㗎。第1年你入幾多錢啊？阿 Peter 呢入1000蚊第1年，咁我就話第2年年尾呢個 total 個 amount 啫，原來叫做3168。咁如果你第1年入咗一筆錢叫1000，我哋考慮佢去到第2年年尾嘅時候會變幾多錢啦？因為你會做複息效應啊嘛，你變 compound interest rate 噶嘛，咁每年複息一計，第2年年尾呢筆錢其實咪就係咁樣咯。嗱，2次方啊嚇，每年一算。咁問題嚟啦，而家佢話阿 Peter 呢，隨後嘅每年都會增加44% 啊入個錢，咁學生了解㗎，第一筆錢變咗呢筆咯，咁第2年嗰筆錢係邊一筆呢？咁你就要搞清楚呢一筆嗰一筆啦。究竟最好的債係點樣嘅呢？我哋呢個最好的債，最好的債嚟計呢，就楊千嬅同阿黃偉文呢一首我好欣賞嘅歌啦，亦都恭喜佢哋終於都破冰，10年嘅好朋友終於做翻啦。第2年年頭你入嘅係1000乘翻1.44，因為你入多咗44% 嘛，亦都
有學生係犯個錯誤啦，就入多44%，就咁寫1000加44%，呢個絕對錯 concept， 係1000乘1加44%，基礎嘢要搞好啦。而呢個第二年先入嘅錢呢，佢擺到去第二年年尾呢，係做咗一次複息㗎咋。一次方，咁所以原來成條題目嘅概念就係話呢，呢兩嚿數加埋等於呢一嚿數。咁我見到你寫到呢條式，我俾1分你㗎啦。亦都好多學生寫到呢條式之後呢，就呢個當然有個加號喺度啦。寫到呢條數之後唔識得計喎，居然其實你用翻呢二次方程嘅計法呢就得㗎啦，即係 formula 01。到 B part 啦 ，B part 係難啲㗎啦。通常如果 B part 做到呢，成條題目都做得啱啦。A part 搞掂啦，到 B part 啦。B part 就係推論第 N 年年尾有幾多錢。第二年年尾就係呢一個數啦。唔好咁寫啦，呢個寫喺前面啦，跟翻我 marking scheme 咁樣啦。第二年尾係呢個數啦，咁然之後第3年年尾呢，你發現你再推論呢，去到第3年嘅時候呢，3年又3年，3年又3年，呢一筆錢呢經歷過3年嘅洗禮啊，3次方。第二筆錢呢經歷過2年嘅洗禮，2次方。第三筆錢就係第3年年頭先入㗎嘛，大佬啊！咁佢就會經歷咗1次方嘅啫。你去到第3年年尾，咁中間個 term 係乜嘢呢？因為你第3年呢就係第2次增加44%，所以呢個位呢係咁樣嘅。咁其實你會暗示咗啲乜嘢啊？暗示咗有3個 terms 喎，而個 common ratio 呢絕對唔係 A3 除 A2 啊嚇，呢個搞錯咗啊！我哋逐個 term 逐個 term 咁樣諗啊。呢一年呢係一個 sum of GS 嚟嘅，呢個都係 sum of GS 嚟嘅，即係去到第 N 年呢都係一個 sum of GS。咁我哋個 common ratio 喺每一個 sum of GS 入面呢，就係後面除前面啊嘛。The 後面英文係乜嘢呢？ The latter 除 the front 梗唔係啦。The latter 除 the former 啊嘛，係啦，除嘅英文我都唔記得咗啦。後面除前面就係1.44除1.2啊，其實就係1.2咯，因為我哋計到 R 係我哋嘅20啊嘛。如果咁講啊，好多學生係答錯咗呢，好多唔啱嘅答案係答錯咗1.44乘1.2嘅，即係你唔好用個眼睛去判呢件事啦，眼看都未為真，耳聽得7分假。好多人同你講我係基嘅，你唔好信啦，你自己試下啦，你擺個番梘喺我面前睇下我會唔會去執咁樣啦。要自己試嘅，大膽假設，細心求證啊呢個位。咁你求證之際啦，求證到啦，睇一睇 common ratio 係呢個嚟嘅。咁個 sum of first n terms 係幾多呢？咁你推論咯。第3年有3個 terms， 第 n 年都應該有 n 個 terms。咁樣估先，跟住第3年呢，最大嘅次方係 n 次方，第 n 年最大嘅次方都係 n 次方。然之後再估落去啦，咦？個1.44呢係增加嘅喎，1次方啦。然之後個1.r 次方呢係減少喎，減少1咯，同前面嗰個比變咗做 n 減1啦。咁一路加，咁我哋就諗最後個 term 係啲乜啦？有啲學生就會話係1000乘1.44嘅 n 次方。咁個錯誤上係犯咗喺邊一度呢？個錯誤上係犯咗喺個想法上。你第2年先增加第一次 n，第一次44次方啫。第3年即係第2次啦。第 n 年幾多次呢？第 n 年就係增加第 n 加 n 加錯啦 ，n 減1次嘅44%。然之後第 n 年年頭擺落去嘅呢一筆做到1次啊，即係佢唔使衰收尾啊，做到1次呢複式效應。呢個加翻呢一個1加 R%，呢個就係我哋嗰個 GS 嘅心啦。而 first term 呢係呢一個 numbers term 呢係呢一個 common ratio 係呢一個。咁已經做完㗎啦。你其實呢，你唔需要分析㗎啦。你寫到呢一句之後呢，你背翻條式，
，S 係等於 A 除一減 R n 次方除翻一減 R 咧，已經足夠㗎啦，去到呢一個位。咁剩低嗰兩 part 咧，我就會喺最後嗰4堂嗰度咧再詳細分析嘅，因為嗰幾 part 係特別難嘅，我要真人咧去示範啊，做下體操啊，去單槓、雙槓舉重之類嘅。咁多謝你收睇呢一個咧解卷嘅 section。咁如果有啲咩唔明咧，都歡迎聯絡翻我嘅。你可以 in terms of 翻飛鴿傳書啊，或者用翻網上嘅頻道啊聯絡我都得嘅，或者係喺蘋果個 A1 頭條啦嗰度去聯絡我都 OK， 冇問題嘅，就係咁簡單。咁下次再見。那樣快